你食咗嘢？係啊，彤彤食咗嘢啦嘛。好，你猜猜，你猜呢個啊？係喎，我哋擺落去啊！我哋揾個草地出嚟先。好，彤彤擺，係啊擺，係啊 dress，係啊，你擺咗先。係喎。仲有冇草地啊？你擺咗先。擺咗先。係喎，好叻喎！好，繼續。仲有咧，呢個草地去咗邊度啊？出太太。係喎。手啊！係喎，手啊！好，跟住咧，繼續揾個草地出嚟先。係啊，擺落去啊！你擺咗個草地先啊嘛。手。彤彤返嚟啦，彤彤，你擺咗呢個草地，或者擺咗呢個一陣間先，我哋擺咗下面嗰啲先，你呢度有個草地喎，你擺咗呢個草地先，係啦，要擺咗呢度先。OK。好，跟住你個 George 係咪擺呢度啊？好，跟住繼續。你坐低先。係喎，好叻喎。係喎，啱喎。好，繼續。仲有一塊草地喎。好，跟住繼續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你唔俾返呢塊草地去嘅，彤彤 B。啱。係喎，豬爸爸啲鬍鬚。好，你擺落去先，係啦，要擺落去。
哦，好靚喎，整得。好，跟住繼續。有冇啲泥凼啊嗰啲啊？砌咗先。彤彤砌咗先，彤彤。喂，唔係呢度啊！你知道唔係呢度啊？喺度玩。砌錯咗啊！呢度。你砌咗呢度先，呢度仲有一塊。呢個。呢度仲有一塊未砌。有啲泥凼呢度。唔係啊，呢個泥凼嚟啊！你砌咗呢個先咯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彤彤，你應該揾咗佢個嘴先，係啦，佢件衫，你揾咗呢度開始砌上嚟啊嘛。豬太太，係啊，豬太太。哇，好難撳。Happy。好，仲有一塊。耶！好似擺唔到啊。